係㗎，我其實呢個都係我好似昨天上網 search 到呢個 concept，覺得好配合今日嘅場合啊嘛。咁就講啦，其實呢啲係假嘅嚇。開始未？其實我未介紹自己喎。嚇？未介紹咁就得啦。咁其實咧，哇，咁咪非常好啊！望落去咧，我只要唔望呢度，我係唔識嘅，係啦。咁更加好啊嘛！一陣間咧，我會講一啲希望係唔識嘅人咧，去唔係答，係啦，即係估下啦咁樣。因為我冇意思嘅，如果識呢一紮咧就比較少嘅，見過一次，但係都係唔識嘅。啊，好啦，正式講啦，唔使介紹自己啦。嗱，係喎，我係冇介紹到自己嘅，唔需要介紹自己，因為陣間咧，其實我都係會介紹自己嘅。透過個5分鐘嘅內容，未開始嘅嗬。嗱，未開始啦。我問下大家喎，嗱，其實呢個有好多意思嘅。Golden Circle，你估我講乜嘢啦？係乜嘢嘅 Golden Circle？好多其實喺網上，因為我聽完之後咧，就即係其實咧，嗱呢分鐘係唔計嘅嗬。呢一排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 AI 咧係喺呢個月啊，即係出奇令我咧係好豐盛啊！因為我好中意咧聽 YouTube，尤其是咧聽啲佢講某啲閱讀某啲書，就係我睇過啲書咧，我都中意聽嘅。譬如10分鐘咁樣講，但係而家咧有 AI 咧，所以我發覺咧，哇！佢每日都可以 update 一本書出嚟嘅喎，所以好正啦。因為咁咧，我就聽下咧，聽到呢個 concept 出嚟，其實佢唔係講呢樣嘢，我 search 咁發覺咧好啱，唔係今日。係聽日我有個 event 咧，我會講少少嘅。咁今日咧，梗係順便講啦。唔好意思喎。好嗱，開始講啦。嗱，Golden Circle其實咧，你未答我喎。如果唔計時嘅話咧，你都可以答我嘅。梗係唔講乜嘢咧？喂，冇理由唔知嘅喎。你哋有啲可能係做 training 啊，或者講開呢啲咁樣。你估我會講乜嘢嘅 Golden Circle 啊？有3個 elements 嘅喎。你一定識啦，你講慣嘢嘅。佢中文譯做咩黃金圈？其實我都未聽過。嗱，其實佢就話咧3樣嘢啦，就係 what、how 同 why 啊嘛，一定聽過啦，Paul，你出嚟揾，你講嘢揾食噶嘛？聽過。嗱，咁樣人生或者企業啦，咁其實咧嗰個叫咩 Simon Sinek 咧，佢就話咧，不論係人或者企業咧，其實呢3個要素都好緊要嘅，就係 what、how 同 why 啦。嗱，其實大家如果係聽我講嘅朋友咧，都知道啦。我講嚟講去每一次咧，都係講我老婆嘅嘢嘅。咁我老婆咧就有個叫企業啦。咁你知唔知佢係 what 係咩啊？佢做啲咩㗎？OK，嗱，終於有人識答啦，投票你。咁呢個其實咧係跟呢個 concept 嚟講咧係唔重要或者唔係最重要嘅。咁 how 啦，佢點做㗎？係啦，嗱，佢特別之處咧 how 好多時候講咧，人做你做，你做啲咩係同人哋唔同嘅咧？原來佢係聾人聽障去做呢樣嘢嘅。咁 why 就最緊要啦。點解咧？我就行嚟行去。OK 得，我唔緊要。嗱，其實哇咁快已經一半時間啦，不過我唔會理你嘅。咁其實呢樣嘢咧，我早幾日咧係講過一啲嘅，就係話咧，我老婆因為佢早嗰排咧同我講，就話咧，原來咧佢搞呢個企業咧，佢係第3次先叫成功嘅，頭2次係被清零嘅。咁點解被清零咧？我原本佢講嗰陣時咧，佢好傷感，我都要陪佢傷感噶嘛。但係我思考完個 Golden Circle 之後咧，我覺得哇，原來唔係傷感嘅，反而令我有啲啟發喎。係乜嘢咧？嗱，佢第一次點解被清零咧？因為佢最初咧係帶聾人去搞一個頭皮護理嘅業務咁嘛，咁就係成功嘅。咁但係
當時佢嘅老細，佢就係跟係幫人做嘅啫，追團都係佢帶嘅。咁啊就想咧申請一個政府嘅funding咁嘛。咁當時10幾年前嘅氣氛咧就係話咧，社企項目係要點做嘅咧？係要由一般人，即係叫正常嗰啲咧，去領導，去跟住咧去請啲殘障人士，當然係咁樣嘅。譬如政府有個funding咧，叫做咧創業展才能，我覺得係一塌糊塗嘅。點解？因為佢係俾錢啲 NGO 去搞啲社企項目，去請啲殘障人士嘅，創咩業啫 ？NGO 其實大把錢。咁所以當時咧，我老婆咧就係、總之就係被辭退嘅。咁第一次聽令啦。咁第二次點咧？今次咧，第一次咧佢係能力被歧視，第二次唔係喎，第二次佢轉咗去另一度啦，亦都係成個團隊係幫人哋嘅。咁今次唔係能力被歧視喎，能力非常好喎，但係佢係地位被歧視。個老細覺得我咩身份，你咩身份？你同我講你做 co-founder，no way。咁結果啦，最後咪自己開咯。嗱咁講翻啦，如果我諗翻咧，我個老婆個企業咧，活化社個 Y 咧，其實就係咁嘅，就話咧，佢係希望共融。點共融啊？唔係話你高高在上，你幫啲殘障人士，唔係咁嘅，係一班聾人聽障嘅，佢自己有能力自食其力，幫翻個社會，咁樣共融，真係平等嘅。咁而家咧，好即係好高興啦！呢個起碼係局部嘅成功。咁咧就已經今年已經邁向第10週年啦。咁呢個 Golden Circle 咧，其實我聽嗰本書咧，唔係 Golden Circle 嘅，但係同一個作者嘅嗰個咧就叫無限賽局。呢個都令到好感觸嘅，就係話咧，其實共融呢樣嘢咧係真係唔會完嘅。咁至於無限賽局講乜嘢咧，就留待下次有機會阿 Pop 俾我有機會喺度分享啦。好，多謝大家。